中式永遠唔過時。你睇翻呢個景你就知道啦。你冇以為我喺公園啊，其實我就係你屋企嘅呢個園林景觀入邊，可以睇到成個水景、山景，連廊式嘅中式打造。呢個景觀你中唔中意呢？如果係你屋企，你會幾點鐘翻屋企呢？今日就帶大家一齊走入我哋南灣片區嘅富人區南灣首府，帶大家一齊睇睇呢個盤有咩睇頭。OK， 而家就同大家揭曉嗱，喺而家咁內景嘅市場之下呢，唔係話俾開發商俾到你嘅呢個屋苑有幾大，住嘅空間有幾大，而係俾到嘅除咗大之外，第一定係 location。咁你位置靚，你呢套樓先有價值。第二個就係情緒價值，可以睇到返到屋企睇到呢啲景觀，你嘅情緒價值係咪拉滿呢？第三個便利性，即係所有嘅衣食住行嘅配套要齊全。第三個，咁我喺小區我就可以完成好多我嘅生活習慣啦，唔使走到咁遠。可以睇到健身房全部都係安排好嘅啦，落樓下層式嘅會所就係你平時嘅空間啦，包括我有客戶過到嚟，或者有朋友過到嚟，亦都有呢個會所俾到大家。嗱，包括小朋友學我哋中國傳統文化啦，畫下中國嘅山水畫啦，寫下毛筆字啦。咁呢啲係咪讓我哋嘅小朋友更多嘅認識我哋中國嘅傳統文化？所以呢個樓盤咧，唔單止係佢嘅景觀各方面係按照中式嘅去打造。甚至乎佢好多傳統嘅文化，亦都融合咗我哋中國人嘅精髓啊！山水同樣係一直係俾到我哋業主嘅一個使用嘅一個會所。OK， 睇下仲有冇其他更好嘅驚喜啦！再倒翻嚟，同樣係俾到業主嘅一個娛樂空間，有我哋嘅台球室啦，跟住業主專屬嘅恆溫游泳池。亦都係我哋每日可以體驗、可以享受嘅呢個空間。咁再翻嚟售樓部，去睇翻我哋嘅呢個 location 同埋周邊嘅一個配套。咁你就知道點解今日要帶大家嚟睇南灣首府呢個盤啦。OK， 睇翻我哋嘅成個沙盤，係咪成座山圍繞咗我哋成個社區而建呢？嗱，睇翻成個沙盤咧。我哋可以睇到嗱，呢個入戶大門同埋成個下層式嘅會所咧，就係呢一區嘅。咁我哋有高層同埋後邊嘅別墅，就係睇山景同埋我哋嘅水庫景嘅。嗱，OK， 喺呢個樓盤你就可以享受到該有嘅配套啦。你可以諗到嘅、諗唔到嘅，咁發展商全部都幫你安排咗啦。所以而家做設計師都好捲㗎，因為你要思考到，而家嘅客戶需要咩？我呢個樓盤喺成個市場上有咩核心競爭力，係咪先？同埋客戶可以諗到嘅、諗唔到嘅，你都要俾到佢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去實體睇下我哋樓上嘅花園，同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啊，包括而家賣緊嘅一個積數啊，佢嘅景觀啦、戶型啦，俾到大家嘅，就一齊去欣賞下。所以話傳統嘅嘢咧，永遠都唔會過時。睇翻我哋成個建築係採用嘅中式嘅嶺南文化去打造嘅，可以睇翻成個小區連廊式嘅一個園林設計，非常之大氣穩重，有中國傳統嘅文化基因喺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嶺南文化。居住喺呢個小區，你會覺得非常之舒適啦，有底氣啦，啊，個人都會精神好多。一到嚟，成個人都靜晒。你可以睇到啊，攝影師俾個鏡頭。呢個園林花園係咪你中意嘅？呢種感覺就係中式嘅建築、中式嘅設計帶俾我哋嘅嗰種 feel。你可以睇到呢個設計。如果係你屋企，你會幾點翻屋企呢？如果你喺珠海有套咁嘅屋，你每週六日會唔會翻嚟呢度居住呢？睇下呢個會所空間，小橋流水啊，屋企自帶呢個空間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舒適。哇！所以呢種傳統文化呢，係真係可以讓人靜落嚟，週六日喺屋企 hea 一 hea， 落樓散下步，食完飯一家人齊齊整整喺度，幾舒服。
嗱，穿過花園咧就嚟到我哋嘅睇到別墅區啦。前邊咧就係高層，後邊咧就係別墅區，再後邊就係山景啦。所以佢係層次有分嘅。OK， 而家上嚟睇睇。嗱，穿過我哋嘅高層啦，就嚟到別墅區啦。咁而家別墅咧跌稅咧就喺度賣緊嘅。嗱，一棟咧就有5層，負1層，1、2樓就係下跌，3、4樓就係上跌，可以睇到。而家仲有幾套尾貨喺度賣緊。咁如果係跌稅低上層咧，1000個唔使，下跌咧就1100左右嘅。咁如果你話成棟攞低咯，唔使2000萬就可以攞低。雖然佢係180幾嘅嗰個建築面積，但係佢嘅收容率可以去到500幾平方嘅，可以睇下，成棟亦都可以攞低，非常之舒適安靜，同時亦都係採用我哋嶺南嘅文化去打造設計嘅。咁而家咧穿過呢個跌稅區咧，就去睇到我哋嘅高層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嗱，好清晰嘅就睇到我哋嘅別墅區啦，同埋高層區啦，佢係全部係分開咗嘅。包括佢成條路都係分開咗嘅，所以佢嘅私密性咧就非常之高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別墅咧就係睇我哋嘅山景，環境就相當之好㗎啦。所以點解咁多人會選擇呢個盤去居住咧？除咗佢嘅交通方便、沿南打造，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包括佢嘅成個商業配套啦、醫療配套啦，正係市中心，就係我哋珠海市中心嘅一個南灣片區、富人區嘅一個位置。咁而家就帶大家去睇睇我哋高層嘅示範單位。嗱，而家就嚟到我哋9棟嘅一個入戶大堂啦，可以睇到成個入戶大堂非常之大氣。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啊，包括佢嘅層高啊、裝修啊、選材啊，即係唔會覺得好老氣咯，會好有新意咯。雖然佢係嶺南文化嘅一個設計啦，但係佢亦都融合咗中西結合嘅一個設計去做嘅。咁而家我哋就上去睇睇示範單位先。嗱，而家我哋就嚟到示範單位啦，就2梯4房嘅。咁而家睇呢個積數咧，就係141平方嘅4房2廳2衛。可以睇到我哋入門位置呢個玄關位咧，就係浸中嘅面積，就係一戶花園，都好市正。OK， 轉個鏡頭睇下，呢個開間夠唔夠大？佢嘅使用率點解話去到110%咧？包括佢呢個示範單位做到咧係同埋個露台已經打通咗嘅，成個開間四正正。非常之 OK 嗱，撐下一睇，咁同時咧標配亦都係有個生活露台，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包括佢而家呢個設計咧，其實每個開發商都差唔多，全部用翻開放式又得，封閉式又得，呢個趟門啊，等呢個廚房嘅嗰個視野啊，包括成個客廳、成間屋嘅視野就會大氣咗好多，覺唔覺咧？同埋亦都。呢度可以做翻個書房嘅，其實佢呢度可以做間房，但係佢同嗰個餐客一體融合咗一齊 ，LDKG 嘅一個設計啊。咁睇翻佢成間屋咧係有4個房俾到大家嘅。咁呢度其中一間咧，亦都係朝南，睇翻我哋嘅山景。咁目前呢個示範單位咧係喺3樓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呢一棟就比較近別墅區嘅。OK， 泥皮啦，關收翻嚟嘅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睇遠南咯，睇到我哋嘅內院。咁目前佢喺度施工嘅狀態，咁個花園咧就未做好添。睇翻個主人間，哇！呢個主人房夠舒適吧？唔可能用大去形容嘅啦，270度嘅一個採光位啦，開揚通透，大氣。舒適嗱，呢個主人房一排嘅衣櫃，包括佢呢個洗手間都夠大氣。如果你想裝個浴缸又得，都 OK。咁佢係精裝交樓嘅，咁如果你可以按照自己嘅中意嘅方式去設計啊，去打造都 OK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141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。OK， 咁接落嚟我哋仲會睇一個細少少嘅123平方嘅。咁你如果中意我哋嘅呢個 channel 咧，可以訂閱分享咁多嘅資訊俾到大家嘅。嗱，入門呢度仲有一間房㗎，啱先忽略咗啦。佢雖然話係2梯4房啊，但係佢嘅私密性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因為佢全部係分開嘅，唔係門對門啊，全部係分開咗嘅。
嗱，啱先睇完140嘅咧，而家就睇翻我哋123平方嘅4房2廳2衛嘅。咁佢做嘅咧係一個飛機戶型，入嚟參觀下。嗱，我哋睇翻成個客廳咧，佢係比較傳統嘅一個設計啦。但係你會覺得唔會細喎，唔會壓抑喎。同樣佢嘅餐位可以做到6到8人嘅一個用餐啦，包括佢嘅成個廚房位。OK， 呢度到呢度嘅一個位置，同樣係非常之大氣嘅。雙爐嘅一個廚房啊，明火啊。咁再睇翻我哋成個客廳咧，都唔會話覺得壓抑，有4.5米嘅一個開間啦，啊，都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佢係同埋個窗台、個露台啊一齊拼埋一齊嘅啦，做到封閉式嘅，同埋你可以睇到成個露台咧，係咪好大氣嘅，好開揚？因為佢而家新規咧，全部採用嘅係270度嘅一個採光，同埋佢呢個露台入到嚟喎，係連埋呢間房嘅喎。咁住喺度係咪會覺得舒適好多？因為我喺間房度有自己嘅一個私人空間。OK， 再過嚟睇翻呢度仲有2間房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啊，呢個標配啦。咁呢度有個東南朝向嘅一間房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大間少少嘅，但係呢個唔係主人房嚟嘅喎。270度嘅一個採光，唔係主人房。睇翻對面嘅就係主人房，動靜分離嘅一個空間啦，係啦。嗱，啱先講呢個係飛機戶型啦，咁呢度全部面積先至係主人房嚟嘅，因為呢個主人房更加開揚，除咗270度嘅採光，你可以睇到佢嘅景觀係毫無遮擋嘅一個位置。嗱，隔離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。2排嘅衣帽間都可以做，你睇呢個使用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同樣呢個廁所123平方做到4房2個洗手間，你啱先可以睇到露台又大，房間又大，廁所又大，所以點解話佢嘅使用率去到110%咧？等於話呢一套嘅使用率就已經去到140平方啦。啱先講過140平方，去到直情係160平方嘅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就跟住我嘅鏡頭再帶大家睇下佢嘅交樓標準。嗱，我哋而家就嚟到29樓嘅一個交樓標準啦，可以睇到專梯專戶嘅，即係一梯一戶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度係29樓，雙開嘅一個子母門，非常之大氣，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。俾大家睇翻成個橫廳嘅設計，一個開間，個進山有幾大？呢個客廳夠唔夠大？呢個咧係185平方嘅，做到南北對南，4個房。成個露台咧睇我哋嘅山景、水庫嘅景觀，非常之靚仔，係咪喺門口就係成幅畫咁樣刻喺度 ？OK， 睇翻佢嘅成個交樓標準咧，天花吊頂全部做好嘅啦，全屋嘅中央冷氣全部係做好，包括睇翻我哋成個廚房嘅趟門咧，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，非常之便利，可以開放式又得。185平方呢個廚房夠大啦嘛，直情係可以放到2門、3門嘅一個雪櫃位啦、烤箱位啦 ，OK。同埋呢度咧，亦都係有一個生活露台，俾到晾曬嘅一個空間，連晾曬嘅地方都做好㗎啦。哦，可以睇到，就算佢嘅生活露台都好，佢嘅流近佢啦、景觀啊，都係非常之好嘅，毫無遮擋。4間房，咁呢邊有個洗手間啦，有其中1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就係朝北嘅一個位置，亦都係好開揚。嗱，房間嘅中央冷氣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OK， 睇翻第2間房，咁佢嘅大廳咧就係用咗係瓷磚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包括尾縫全部都做好咗㗎啦，啊！全景等於為270度嘅一個開間落地窗。咁房間咧就係用到呢個木地板嚟嘅，用到係木地板嚟嘅。3個房全部都係山景，有山有水。嗱，再俾大家睇翻另外2間房，亦都係一樣嘅。主人房嘅交標咧，就成個開間都好大，除咗3面落床位之後咧，
仲有可以做到個榻榻米啊，夜晚翻嚟休息喺呢度睇住出邊嘅景觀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成個樓底啊，除咗吊頂啊，目測咧都仲有2.85米左右嘅一個高度啦。包括佢嘅主人房嘅雙洗手池嘅一個廁所、衛浴同埋浴缸都係交流標準嚟㗎啊！喺呢度沖住涼就可以睇到咁靚嘅景觀，永無遮擋嘅一個山景水景。OK， 咁呢個就係佢嘅交流標準啦。咁你睇完呢個大則嘅，你覺得點樣呢？喺呢個位置，呢個 location 喺去到我哋人工島10分鐘，去到拱北口岸都係10分鐘嘅一個車程。你會唔會中意呢種景觀嘅呢個面積呢？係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分享嘅樓盤資訊啊，大灣區嘅生活咧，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